佢俾我嘅感覺咧就係非常之 sharp。除此之外咧，我都俾唔到太多嘅 comment 啦，因為除咗 sharp 之外咧，佢就係 sharp 啦。不論咩光圈都係 sharp 噶啦呢支鏡。咁簡單啲嚟形容佢就係咁樣。中意睇我嘅頻道，又或者我嘅影片嘅話咧，記得訂閱同埋撳翻個鐘仔啦。有能力而又想識我嘅話，可以透過 FPS、PayMe、PayPal 經濟上支持一下我嘅。Hello YouTube，大家好，歡迎收睇 MF101，我係 Anakin。咁最近呢半年時間冇拍 YouTube 咧，有好多朋友都擔心我 DM 我問我，哇係咪有咩事啊？係咪唔拍啊？定係點？咁其實咧就唔係嘅，純粹咧係我呢幾個月想休息一下，唔想將拍 YouTube 咧變咗我生活嘅重心，令到我失去咗真係影相嘅嗰個熱情。連我平時真係想出去 enjoy 下影相咧，去逼自己拍一啲方便同埋適合喺 YouTube 上面出嘅相，咁就令到自己有少少類似迷失咁樣嘅感覺啦。咁呢幾個月咧唞一唞就好咗少少嘅，唔講太遠啦。翻嚟今日嘅主題先。今日咧其實係想拍一條好短嘅評測片嘅，最主要咧都係想講翻一啲使用嘅心得啦，唔講太多 technical 嘅嘢啦，就直接講個重心啦。不知不覺之間咧 Voigtlander M mount 嘅鏡頭咧，我已經儲到原來有4支咁多噶。咁佢哋咧分別咧就係呢一支 Helier Hyper Wide 嘅10mm 5.6啦 ，Super Wide Helier 嘅15mm 4.5 3代啦，然後就係今日要講嘅主角就係 Ultron 35mm 1.7 Spherical， 同埋之前已經做過評測講過嘅 Nokton 50mm f1 Spherical。咁如果大家想了解呢一支鏡頭嘅 technical specification 嘅話咧，我就唔多講啦。歡迎去到呢一個 Voigtlander 嘅德國網站嗰度啦，可以睇翻佢相對應嘅一啲資料嘅。簡單嘅嘢我都會講下嘅。首先咧，呢支鏡頭咧佢係 vintage line 嚟嘅，復古翻50年代 Voigtlander 嘅一個鏡身設計啦。咁但係咧呢一個鏡片設計咧，其實咧就唔係話非常之新嘅，但係咧就用咗新嘅玻璃設計。佢有9片7組嘅鏡片排序啦，而且用咗1片嘅非球面鏡片嘅。最大光圈咧係1.7啦，最細咧可以去到16嘅。咁留意翻，雖然佢係一支 range finder 嘅鏡頭啦，咁 range finder 多數咧都係淨係做到0.7嘅最近對焦距離嘅。咁礙於咧佢有少許嘅進步啦，咁我估咧廠方咧都想將呢一支鏡頭咧用喺數碼嘅相機上邊啦，所以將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咧係做到0.5米嘅。咁但係當用 range finder 嘅機身嘅時候咧，就要留意翻啦。如果你部機咧係菲林機啦，或者冇 live view 嘅話咧，其實嗰個0.5米咧係用唔着嘅。咁呢支鏡頭有0.5米咧，其實就做到少少 close up 咁樣嘅效果。咁如果做一個一機一鏡嘅組合嘅話咧，有0.5米最近對焦影數碼嚟影一啲日常嘅小品啊，又或者係食物啊，又或者係人像咧，其實都唔錯嘅。而家咧就想同大家講一個咧關於佢嘅少少嘅配件啦，就係佢呢一個遮光罩同埋呢一個鏡頭蓋嘅組合啦。咁其實咧好少有地咧，呢一支鏡咧喺個盒入邊咧，其實已經包埋呢一個遮光罩同埋呢一個金屬嘅前蓋嘅。咁但係呢一個遮光罩咧，我自己就覺得其實唔算係非常之美觀，而且咧使用上邊咧都會有少少 block 咗呢一個 range finder 嘅觀景窗嘅。咁所以咧你係可以另外去配另一個嘅遮光罩 ，which is 咧係我都有買嘅，佢係一個 Voigtlander 嘅 LH9 嘅遮光罩嚟嘅。咁大約個樣咧就係咁樣，有少少唔同嘅。佢會有啲吉出嚟嘅位劃空咗啦，咁等大家用喺 range finder 嘅時候咧，就唔會話遮得太嚴重嗰個觀景窗，影響你嗰個構圖同埋取景啦。咁另一個要注意咧，就係佢用咗呢一個遮光罩之後咧，就會用翻一個46mm 嘅前蓋。咁呢一個前蓋其實就咁吸落去嘅啫，你就已經唔能夠用翻佢跟呢一個遮光罩原廠嗰個前蓋㗎啦。咁就睇下你點樣取捨啦。你中意用呢個有一個金屬嘅大嘅前蓋又得，又或者你覺得啊，我中意用呢一個型啲方便啲構圖嘅 LH9 都冇問題嘅。咁但係呢一個 LH9 咧，
就要另外再買啦。頭先唔記得咗講嘅就係呢支鏡頭咧係有兩個版本嘅，分別咧就係銀色嘅黃銅版本啦，同埋我手上呢一支黑色嘅鋁嘅版本嘅。講下點解當初會揀呢支鏡先啦。咁原因其實好簡單嘅啫，因為早排咧我就賣咗我嘅一支 Leica 嘅 Summicron 35mm f2 嘅 Spherical 11879。咁如果大家有玩開 Rangefinder 嘅話，其實都知道35mm 咧喺呢一個系統入邊咧，其實扮演一個好重要嘅角色嘅。咁如果喺生活上邊去使用佢係缺少咗呢個 range 嘅話咧，其實會有少少揞住同埋覺得唔就手咁樣。咁所以咧當時咧就揀咗入呢一支嘅35 1.7嘅 Ultron 啦。都會有人喺呢一刻咧喺度諗緊，喂，點解你唔買Voigtlander 最出名嘅 Nokton 啊？咁 Nokton 仲有35嘅 1.4啊，咁又有 Telescope 啊，咁點解你會揀咗呢支 Ultron？仲要係個比例咁大支咧，俾佢個樣吸引咗先嘅。因為佢個樣咧係真係做翻以前 Voigtlander 嘅鏡身設計啦。咁而且佢有 Spherical 啦，咁我比較中意鏡頭嗰個變形唔好太誇張嘅。咁用咗 Spherical 之後咧，其實佢嗰個變形咧控制得非常之好嘅，雖然咧就未去到1.4同埋1.2嘅大光圈啦，咁但係其實日常生活用咧1.7已經好足夠㗎啦。咁如果有1.4就更加好啦，細過2嘅我都應該唔考慮㗎啦。另一樣嘢就係頭先講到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啦，佢有0.5米嘅。當然啦，用喺 M6上邊咧就係完全用唔到佢嘅最近對焦距離嘅。咁但係影 digital 上邊咧，的確係幫到手。咁曾經咧都有一次我去做嘢嘅時候咧，都帶埋呢支鏡頭，本身以為都係看門口嘅啫，但係最尾咧都真係有影到幾張相嘅。咁呢一個都係可以發揮到喺工作嘅空間上邊咧，我都非常之滿意嘅。講翻呢支鏡頭嘅 handling 先啦，佢係一個好似齒輪咁樣嘅對焦環啦。咁好多人覺得唔就手啊，同埋太貼機身嘅嗰個位置嘅。咁呢一點我認同佢係太貼嘅，但係摸落去咧其實好正嘅，就係因為佢係突出嚟噶嘛。咁所以咧你每一個位，只要你一揸落去支鏡度，你就知道，咦呢個位一定咧就係 focus 嘅位嚟㗎啦。咁唯一要彈嗰個 handling 咧，就係佢去到0.7米同0.5米呢一個距離內咧，佢冇一個 click 啊。咁有一啲舊嘅鏡頭咧，又或者其他廠嘅一啲鏡頭咧，過咗0.7米呢個 rangefinder 距離之後咧，佢會有一個細細嘅阻力去俾你 feel 到，你已經過咗最近對焦距離啦。我自己咧係完全冇用過呢一支鏡頭跟嘅配嘅嗰一個遮光罩嘅。咁相反啦，呢一個 LH9咧，其實佢係46mm嘅通用遮光罩嚟嘅。我自己用嘅時候咧，就覺得有呢一個少少劃空咗嘅位置咧，其實係唔錯嘅。真係你對焦嘅時候咧，同埋構圖嘅時候咧，的確係有多咗一啲嘅優勢喺度嘅，比起另一個。同埋老實啦，個樣真係靚仔少少嘅。咁呢一個我都擺嘅。咁講完呢個外觀之後啦，都想講下佢喺使用上邊嗰一個畫質嘅一啲優勢同埋劣勢啦。其實講到明㗎啦，係復古嘅嗰個系列嚟嘅。但係咧有趣嘅係呢支鏡頭嘅成像係完全冇復古味嘅。佢係一支非常之現代嘅鏡頭嚟嘅。非球面鏡片俾人嘅感覺已經係可能工整啲啊，冇乜變形啊，嗰個像長嘅控制會好啲啊，係真嘅。呢支鏡頭俾你嘅感覺咧係一支好現代嘅35mm嚟嘅，非常之 sharp 啦，而且個顏色嘅分析力好高啦，就冇話有好嚴重嘅紫邊嘅。咁唯一你真係要講成像嘅缺點，就可能係佢真係冇乜特色啦，係一支好務實、好實用、還原到現場畫面嘅鏡頭。喺近年嘅 Cosina所做嘅鏡頭入邊咧，都會經常見到呢一個 character 噶啦。咁除咗喺 Voigtlander 嘅 VM 鏡頭上面見到之外咧，喺 Zeiss 嘅 ZM 鏡頭上邊咧都可以見到呢一類咁樣嘅風味嘅。佢夾呢一個數碼相機咧，其實用起上嚟咧係非常之好嘅。佢俾我嘅感覺咧就係非常之 sharp。除此之外咧，我都俾唔到太多嘅 comment 啦，因為除咗 sharp 之外咧，佢就係 sharp。不論咩光圈都係 sharp 噶啦呢支鏡。咁簡單啲嚟形容佢就係咁樣。用後感呢 part 就講完啦。大家覺唔覺好似差少少嘢咧？冇錯啦，就係差啲 close up shot 啦。而家靜靜地唔講嘢，俾大家仔細啲睇清楚啲呢支鏡頭。
好啦，最後如果大家有啲咩意見、心得、想法，歡迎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臨走之前唔記得 like、comment、subscribe 同埋 share 啦。咁我哋就下條影片再見啦。好似有嘢漏咗講嘅，就係其實呢，我就嚟緊想喺2024年開始，每一個月都搞一次嘅 photo walk 嘅。咁如果各位有興趣想參加我嘅 photo walk 嘅話呢，喺下邊留言話俾我聽，等我做下一啲少少嘅統計。咁嚟緊呢，喺10月尾呢，我都會喺我嘅 YouTube channel 啦、Instagram 咧會公布關於1月份嘅 photo walk 嘅一啲詳情嘅。咁大家就唔好錯過啦。如果有興趣嘅話，咁今次就真係同大家講拜拜啦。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